等，我冇做花腳啊。意思。16隻啊，冇咗啦，點啊？睇住先咯，有第二次啊嘛。好難冇到。呢度睇下。等等啊，好識小牌，跳到咁都得，我真係笑咗。應該剩翻6粒先啦。唔係啊，我攞咗你一粒㗎。啊！你攞咗我啦，你數下你自己啊！嚇，咁你自己揀得嘛？我攞咗你一粒，你仲喺度啦，你自己數下你自己牌先依家。13啊！到你到你攞啦。換丁啊！OK，我丁。哇！呢個叫地丁啊？係啊。天丁，哦地丁，佢摸咗第一隻牌，天丁。你摸咗？哦，你未摸牌？我係天。你摸牌未？摸咗。摸咗地丁但比賽嗰度呢度算天丁嘅喎，係莊家所以係天丁咯，定行家先叫地丁咯。好。你明唔明講咩啊？嗯。哇！佢攞咗邊個啲牌啊？我有嘅，我知道。但我到時食你糊你冇拉喎。咁咪食咯。我都有啊，我都有俾嘅好似。我都唔唔知打咩打啲咩啊？我會沖俾你嘅，乜都沖。打靶。嘿。你都靚啦，打靶。可以打咩？沖，咁埋你。Very safe。唉，仲未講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隻，撲街！你哋唔夠大，買先啦。女生氣好重喎，打啦！做咩？開咗十指啦！你要咩啊？萬指定索指啊？定紅指？你都完全冇啲屎揾冇人搞 close 喎，喎。老細你。我想睇多次我嘅牌啊！睇咯。唉死啦，係我俾你。我想睇多次我嘅牌。係啊，冇係我喎。有等，我唔係丁啊，唔好煩我。天色。係佢好緊張，死啦！但車色夠大，唔使登啦。係。車色話真係。係。唔係啊，我要睇實啲嘢啊。咁你就可以慢慢諗。同自己唔打啦。係啊。打啲白同可以。整個叮咗啊！話乜都送俾你啊嘛，啱嘛？係咯。哇！手快啲食咗佢。大佬啊！佢點會諗四索嘅？唔係諗四索㗎嘛，不過我照打呢隻㗎啦。快打啦！如果你哋都唔入張，你入張你哋就要打牌嘅，快啲！出嚟可以慢慢諗嘅啫。哇！Angeline 仲衝緊啊！係啊，你快啲啦，Angeline！我都放棄咗啦。哇，咁安全嘅，驚！會驚嘅，唔知咩事嘅兩個。一個清一色，一個咩啊？天！哎呀！焗我添死啦！阿媽求查隻牌咩事？唔錯。到你。首先睇佢打咩先？係啦，我知道。唔係，我睇下咋。係咁俾你睇啦。連事先都睇唔明啊！死啦！係咯。好大個喎，係清一色㗎啦，係清一色㗎啦。哦，呢個都可以。係啊。屌！千祈唔好我呢度撲街！撲街啊！今次真係撲街啊！係嘛 ？OK。撲街童子啊！係嘛？點播下童子？我今日13腰啊！呢邊13斷咗秒。未先？乜都未斷㗎。係喎。
如果有隻一筒出嚟就笑死啊！斷咗隻一筒就笑死。啦！唔好嘈啊！你啦，緊急關頭。很想你打。嚟嘅，唔係一定聽牌啊嘛。唔信佢。屌！耶！